長你做得開唔開心啊？好開心啊！如果唔開心，我唔做嘅。好啦，因為時間關係呢，我仲有幾分鐘啫，咁我呢就俾同學呢就問多2條問題，而係你真係好想問嘅，咁你就舉起個手啦。我見到嗰邊上邊嘅同學呢，就一聽到即刻舉手，我俾佢先啦，好唔好啊？即係我只能夠有2條嘅問題，係嗰度有一位同學係啦。對唔住啦，因為太多同學舉手，我只能夠俾2條。喂，局長你好，我係保良局湖中中學嘅盧少強，咁我係末代高考生，咁我嘅觀點呢，就係針對即係唔可以喺升讀大學嘅學生嚟講嘅，咁舊制度呢，咁就有超過60%嘅學生呢都係中五畢業啦，咁但係喺新嘅334制度之下呢，佢哋基本上係有6年嘅教育機會㗎。咁喺就業嚟講呢，中五畢業同埋中六畢業呢個名都嘅名義上呢都有優勢啦。咁對舊制中五畢業生係好唔公平嘅。咁我想問點解孫局長當初要堅持要轉制呢？係咪忽略咗舊制學生佢哋喺將來就業嘅機會呢？好啊，好啦，咁我哋又睇下俾佢啦，佢。呢位同學咧都企咗起身啦，對唔住啊，各位同學，我冇辦法逐一都問到，但係希望佢有機會。孫局長你好，我係嚟自五育中學嘅中四學生啦。咁咧教育嘅基本精神咧就係要因材施教啦，係要用個心咧去做教育嘅。但係香港嘅教育方向咧係重視投資，當學生係一種未來嘅生財工具。我只係想問下孫局長你點睇教育咧？係一種培育生命嘅工作啊，定係投資嘅工具？只係想向世界展示呢，香港嘅教育政策係咪真係由心出發呢？我要問嘅係咁多，多謝孫局長。好啊，多謝你。咁呢就多謝你呢條問題。咁啊，局長呢就先講個末代高考先啦，好嘛？即係睇下有個同學想關於呢個。其實大家都聽到我講，即係點解我哋係要轉做新學制啦。咁如果大家係認同，即係嗰個新學制咧，係需要咧係裝備我哋啲年青人咧，係面對新世紀嘅挑戰，同埋咧係我哋而家面對嘅日新月異嘅環境咧。咁我諗呢個係順理成章。或者我講一個好簡單嘅例子，你一聽就明嘅。我哋10年前咧影相咧都係用菲林㗎，係咪？係。而家咧影相用乜嘢？所以你話，如果10年前嘅你諗住咧係做菲林有關嘅行業咧，10年後咧你想做啲嘢，根本你失業㗎。咁而且咧，我哋要睇下，我哋未來自己睇多5年後咧有咩新嘅工種啊？你同我都唔知嘅。咁所以咧，我哋一定咧係要有咁樣嘅心，有咁嘅準備去迎接呢個新嘅挑戰。咁既然咧我哋係有咁樣嘅轉變啦，就無可避免咧，我哋有新舊交替咧係有咁樣嘅情況。但係我哋唔好以為喺舊制之下咧，你係犧牲等。其實咧，我哋舊制之下咧都有好多進修嘅機會啊！你而家睇下。我哋有毅進啊！我哋有好多呢啲咁樣嘅唔同嘅，譬如 VTC 啊嗰啲咁。我哋而家所講嘅係乜嘢呢？終身學習啊嘛！我哋要唔係話你喺新制之下呢，你先能夠終身學習啊嘛。你而家終身學習呢個概念呢，我哋而家係學會點樣去學習啊嘛。咁所以呢，你呢個呢係點樣裝備我哋自己？就算你喺舊制之下咧，你一樣咧係可以有咁嘅機會嘅。所以大家咧唔使喺呢度咧就覺得咧係好舒適。冇錯。有好多時咧就係機會咧係自己爭取翻嚟。嗱，最後一個問題呢，就同學希望教育係由心出發嘅。頭先你都講，你做一個局長，你都係由心出發。點樣能夠做到教育由心出發？唔係單單係即係向世界顯示我哋嘅成就呢？我諗大家有啲誤會啦，我哋用投資嗰2個字咧，唔係真係攞錢咁樣去投資嘅，即係唔係話我哋咧係望有咁樣嘅收成啊咁樣。我哋嘅意思咧，即係話
喺香港，我哋而家呢，大家都知道香港。我頭先開頭講個簡短嘅講法嗰陣時呢，都有話呢，香港我哋冇乜其他我哋嘅資源嘅，我哋唯一有嘅資源就係人才。我哋人才呢，就係我哋要培育人才。不過你用投資嗰兩個字呢，我哋係慣咗咁嘅術語。投資唔係話真係我哋望有乜嘢回報咁樣。其實我哋希望呢，就係培養出嚟香港一代又一代嘅優秀嘅人才，係服務社會、服務香港、服務祖國。係，我相信即係我哋真情對話呢，都係由心出發。希望同學呢喺今日呢個教育嘅環節裏邊呢，能夠同局長呢就係真有一個真情嘅交流，真係由心出發。我哋今次真情對話呢係有4場㗎，因為我哋好希望同學呢係多啲機會呢係就住一個環節呢係提出你哋嘅問題，提出你嘅疑問。今日呢睇到同學有好多你心裏邊嘅疑問提出嚟，可能唔能夠即時解決都好，但係呢，我相信局長喺度已經聽到大家嘅聲音。我哋下個禮拜呢，仲有就住福利同就業啦、房屋啦，同埋醫療健康呢，係提出唔同嘅社會環節嘅。我喺呢一度呢，希望各位同學用熱烈嘅掌聲，多謝孫局長喺頭先嘅時間裏邊呢，答咗我哋22條嘅問題。22條嘅問題呢，睇到局長呢係真係已經係喺佢繁忙當中抽咗個時間呢，我哋非常之感謝。我而家時間交翻俾主持人。好啊，唔該晒。我喺呢度呢，喺現場嘅所有嘅青年朋友同埋我哋網上嘅青年朋友喺呢度呢，我哋再一次多謝阿孫局長。咁咧就唔單止我哋多謝，我就今日就請咗一位女同學上嚟咧，就即係佢想親自多謝阿局長嘅。我哋先請阿女同學嚇，佢係真係姓呂嘅嚇。OK， 咁好啊，咁啊，不如時間交俾阿女同學。孫局長你好，我係南亞路德會沐恩中學嘅呂超儀。首先好感謝咧，孫局長你喺百忙之中抽空出席我哋今日真情對話嘅活動，俾咗我哋在座嘅青少年一課寶貴嘅一課。咁咧，孫局長呢度咧就有一對杯，咁今年咧就係青協嘅50週年，咁杯上面咧都印有為青年再向前嘅字句，希望咧局長你同我哋一眾嘅青年人一齊為青年再向前。最後咧謹祝局長你身體健康，工作愉快。OK， 好多謝，好多謝女同學，亦都好多謝局長嚇。咁啊，希望局長同我哋年青人一齊為青年再向前。我哋先影一幅相先好嗎？好啊。OK。係啦，咁咧就嚇，今日我哋就揀咗教育係我哋嘅咁多嘅真情對話嘅系列入邊嘅頭炮啊！咁啊，亦都證明咧嚇，即係其實教育真係同我哋息息相關嘅。咁我哋希望咧，局長咧可以第日咧更加可以抽出更多嘅時間嚟到我哋呢度咧，同我哋嘅青年朋友咧可以有多啲嘅機會嘅交流。